大家好啊！有一段時間冇拍片啊，都有人比較懶惰啊。一心館，我係 Alex 啊。今次為大家呢再介紹呢個藝勝美啊。今次翻到呢個呢係滄海遺珠，點解咁講呢？如果有跟開頻道，有跟開我哋 Facebook 都知道啦。藝勝美呢就其實出咗好多隻色，我哋都買過好多款啦。咁但係呢個款點解咁特別呢？就係話佢係早期第一代膠面嚟嘅。咁好簡單啦，係人都知書物加舊裝係有咩分別啊？喺呢度分別，你睇到個 logo， 佢係膠面嚟嘅 ，logo 喺正中間呢度，證明佢係亞加力膠嚟嘅。即係第一代啦，啲字係幼啲、粉藍色啲嘅嗰啲 index。呢個特別在呢，成套大全套有咩咁過癮啊？鑽石，原裝鑽石，講明一卡寫49粒，所以你呢個角度睇都好靚啦。原本條帶呢，太殘舊啦，我哋同佢配咗條魔鬼魚皮帶，原裝接扣。咁當然啦，佢依然係一隻計時錶，貝殼面3220嘅機芯。遠遠睇都好閃啊！粉藍裏邊嚟講呢，係我哋做開呢，就係比較火熱啲，粉紅啊、綠色啊都好主打。39mm 就啱啱好啦，而家今時今日。以前有戴開書物家嘅就知道佢係絲扣啦。咁呢一代開始呢，都係用接扣嘅。接扣咩好啊？咁你校啱咗個長度，唔使一日拉扯條皮帶，咁咪襟用啲咯。好舒服咯！粉藍色其實你話係咪 carry 唔到呢？我就覺得唔係嘅。好多師兄配條白帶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難得整多個 close up 先。貝殼面嚟㗎嘛，真面無法。零幾年嘅錶，而家差唔多係20年啦，接近10幾20年。咁嘅狀態我覺得 OK 咯，仲要係大全套。為你介紹手錶嘅係 Alex，下一集再見。